好，今日又翻嚟我哋歪鳩嚟啦。今日由我開頭，但係我要揸住支咪好撚慘，因為我支咪擺喺好撚攰。點解我今日要帶住呢個印第安頭咧？今日我哋都請一個重量嘉賓嚟嘅阿新年。呢個就係一個 Indian 嘅頭飾啦，叫做係啦。咁點解要講 Indian 咧？我哋知道係阿新年好似攞咗香港嘅代理㗎，係咪？逼我遮住咗我入。係啊，呢架呢一架，哇！靚到爆炸！香港暫時Indian 就我做過，但係香港就好少人揸，所以呢個市場都好細。我真係好正。咁啊好啊，物以罕為貴啊嘛。靚啊！我俾咗好多一陣我多謝，我對住佢啦，咁啊，賺錢揾啫，賺錢多啲。係啦，影相嘅，係咁影相。係啦，咁仲有咩啊？我哋繼續嚟啦，開始。好，入正題啦。入正題啦，係啦。咁我哋識新年都好耐啦，前輩係咁啊， 17、18年以上。咁耐啊！哇！幾好。啊，繼續，繼續。嗰陣時我哋參加佢每一年嘅佢哋嘅車會咧，嗰陣時香港巡航啦，咁啊每年禮拜佢每星期禮拜六咧，佢哋都有集會嘅，咁佢哋就喺嘉盈輝廣場，咁我哋就喺嘉盈輝嗰度，係啊，咁啊大家都係各有各玩，間唔中會搞下個叫做嗰啲 crossover，咁啊好開心㗎，我哋都啊，咁啊而家又 CHK 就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啦，同埋跟住新年又搞其他嘅車會嘅，係啊，咁啊，我識阿新年嗰時咧就搞過一個香港騎士派對，同埋呢個大嶼山慈善遊，呢啲就係我第一次參加嘅啫，好新鮮嘅嘢。我有冇去咧？我都唔記得。有打有打咩？係咪入步喎？啊，荃灣我記得。後分。對唔住，對唔住。新年仲借咗個舞台俾我哋夾 band 玩嘅。係咯係咯，我如果你講翻咖啡我就記得啦。不如我又插一插嘴。好啊，其實咧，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今年70歲啦，咁我係中意玩電單車，18歲咧就揸到今日就未停過，係冇 stop 過，就非常之勁。咧就去到23歲嗰年咧就去到澳門咧就落賽場車，我攞過第5名，咁啊都有啲紀錄嘅，咁有20幾條車參加，有陣時嗰啲全部都揸啲係二衝程車嚟。一路揸到落去，今日都仲係揸緊電單車，都仲未減退呢個熱誠。我係冇成功。咁但係咧就好班人哋咧就因為年紀大啦，揸啲重型嘅電單車咧，個體力始終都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咧比較少一齊去 join 一隊車去出車，因為一隊人去出車咧你要兼顧好多嘢嘅，即係除咗自己咁有啲隊友。咁你都要兼顧埋人哋噶嘛，咁所以我咧就會多數係 solo 嘅揸車，整得3碌咪得咯，係冇咁辛苦咯。落車3個轆喺我嚟講咧，好即係可能講出嚟可能得罪好多人。3個轆咧就我叫 handicap 車，我都係佢嘅心態。即係呢個可能啲人鬧我啲黐線嘅成日，即係你唔中意啊咁樣。我自己真係好純粹，電單車係2個轆㗎。咁都係嘅，我但係你真係揸出去都好重㗎，大佬。都重㗎，起碼都。係咯，全部都大車。咁頭先阿 KGB 講話香港有啲比較特別啲嘅活動，係嘅。喺香港咧，我係第一個人去搞大嶼山，因為大嶼山要申請禁區。咁啊，亦都經過好多嘅，我係第一個去申請入去大嶼山去啲慈善人嘅。咁直到佢舊年仲誇張，10架電單車。但係依家係好，咁啊，你開咗個頭啊嘛。嗰時我聽你講你要同好多個部門開會就唔係，依家仲麻煩啊，因為大家都知道2019年咧咪有啲活動啦，係咪？似乎咧警察咧即係好多個部門都好啦，非常之咁嚴格嘅，甚至乎咧你拎標語出嚟咧都唔準。我嗰啲一定啦。咁你搞清楚唔係咩標語，開你咩標語？都唔得，因為佢驚你啲即係啲機友啦，突然間整支唔應該出現嘅即係嘅旗幟，就好麻煩。所以咧，其實今年即係呢個申請仲難過之前第一次。即係嗰時我去你第
搞頭一年我有參與嘅頭1同埋3年都有。嗰時我覺得新鮮感係哇，可以電單車入埋大嶼山咁。因為咁跟住仲有差佬係 escort 我哋係好安全咁樣揸，沿途大啲景點咧就俾你停車休息下影下相，最尾就去到大佛下邊嗰個市集嗰度，跟住做一間酒樓食飯 book 咗，係啦預咗食飯食午餐。咁我又補充少少啦，即係既然講開大嶼山，其實係有個難咩咧？佢哋警察咧有個不成文嘅，你咁多架車，嗰陣時70部車到嘅，70-80部咯唔得，都好難。佢係要我哋斷開晒嚟行嘅，係啊，10部啊嘛。原本咁，但係去到最後爭取到係成串去行，咁其實呢個就真係難，咁都搞掂到嘅。你斷開咪仲亂，其實講真。唔係佢容易控制嘅，佢容佢容易控制嘅，係咯。係。咁但係我哋覺得即係唔過癮㗎嘛，係咯，一節節咁10架8架咁樣，係咯，即係會即係我哋車友玩要玩得開心，同埋有個目的㗎嘛。慈善遊話明慈善遊嘛，最終嘅目標係我哋尾站係去到嗰叫邊啊？大澳隔離有間老人院係啦係啊。咁今年就特別啲啊，今年係直情喺從未試過嘅嗱。其實除咗我第一次搞電單車入去大嶼山咧，依家好多車會都繼續搞佢入去大嶼山有嘅，但係今年我又創舉個創舉嘅。今年我170架車咧去到係天壇大佛嘅車，係未有。係喎，嗰次我去嗰啲都唔係擺喺大我哋喺市集嗰度啫嘛，喺行過去嘅啫嘛。嗰次我哋都我有去有參加咁。係啊，你咁多謝阿新年啊，住埋我啊。都幾誇張。你緊呢年會唔會再搞？啊唔會啦。哦，點解啊？因為你唔參加。咁咧，荃灣都好成功喎。哦，咁啊又另外一樣嘢啦，又係喺香港嚟講又係叫第一嘅。咁其實我哋喺香港咧嘅電單車有啲event 咧或者 expedition 咧，即係嗰啲咁嘅展覽咧係有嘅。每一年咧，阿 Ian 咧，我諗大家都認識有個西人咧，佢每一年咧喺中環咧有個叫做電單車節。咁我諗大家好多電單車人都知㗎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個性質係好唔同嘅。佢係俾一啲 booth 你哋擺啲電單車喺度啊，又唔準喐嘅，又唔準 commercial 嘅，你又唔可以宣傳嘅，又唔可以賣嘢嘅。但係我咧就即係有見，即係唔係話好定唔好嘅啫，呢個係另外加啲新元素落去咯。咁我又有個心咧，就覺得，咦，電單車唔係咁嘅喎，電單車應該點咧 ？tattoo 啦。音樂啦，好 wild 噶嘛 live band 啦，burn tie 啦，即係咁噶嘛。有一年咧，咁啊新年前有啲高，即係跳高嗰啲。Pool dance 啊，pool dance 啊！嗰次真係開心，好吸引到精神，大家都好開心啊！睇低腳先啦。咁啊係啊！嗰次個 pool dance 亦都多謝有位女士嘅，香港佢係 pool dance 界好出名嘅人。佢揾埋啲成班女仔嚟跳 pool dance，香港未試過。其中一個女仔我撞翻喎，佢話見過我喎，就係嗰時就係喺呢度幫手㗎啦。做無線藝員嚟㗎。哦，係啊，交咗。有冇發展先咁？我朋友。好，早啊你。咁呢個都幾特別嘅。係。咁但係我今年都70歲啦，咁即係留翻俾啲年青人去繼續支持呢件事啦。咁我就都係。自由人啊！依家變咗，其實搞呢啲要搞好多嘢，好多政府部門，好多政府好多會開，好麻煩啊，大佬。而家得閒抹下啲咁靚車。我都唔抹㗎，你見我啲車有冇抹？抹都令到咁啊，大佬。冇理㗎，真係冇理。咁我哋可以，但我哋都出翻條 link 出嚟啦。即係如果譬如揾經紀人車就助理，咁出翻條 link 可以揾到你聯絡你啦。我哋係 Facebook 嘅。係咯，咁到時我會出翻出嚟㗎啦，呢度係咯，出翻出嚟。好，跟住繼續，係啊。做咩？咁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咁特別嘅地方啊，多謝阿新年咧就可以嚟一個新鮮嘅地方俾我哋發現。我哋出外景啊！我哋今日係咯，真係出香港放眼世界。咁不如我又講多兩句。點啊？你點啊？咁樣仲好。嗱，依家喺香港咧，其實就好多電單車會嘅。有一啲品牌嘅電單車啦，譬如你德吉利啊。佢哋各自各都好多啲有啲電單車係有品牌嘅電單車會嘅，咁亦都有啲咧就係 Riders Cup。Riders Cup 嘅 meaning stand for 咩咧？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喺埋一齊出車，咁啲車係咩車種咩車型都有。即係集車就好多不同款式都有嘅。
呢個就係有第二類咯喎。咁啊又其實咧，我就喺香港亦都有個，又都係可以叫做第一嘅。咁香港咧，我亦都係起咗一個文化，咁呢個叫 MC 級係啊 MC 級好緊要。咁呢個咩何咩 MC 級咧？咩摩托西高級？周街呢叫摩托西高級，其實唔係。呢個文化咧，其實個 history 咧，個歷史咧，其實係喺西方美國嗰邊傳過嚟嘅。咁因為呢個文化係咁嘅，啲美國人喺第二次嘅即係 World War Two 第二次世界大戰咧，打完仗咧，啲兄弟出生入死，真係好兄弟。咁啊打完仗咁冇嘢做噶嘛，就靠車隊。咁啊真㗎，佢哋無所事事啊。咁啊，又想幫定翻啲兄弟感情喺一齊，於是乎咧就一人揸電單車啊，每個禮拜啊出嚟聚，咁啊聚咩咧？佢有兩樣嘢 build up 喺個軍隊裏邊去 build up 嘅。第一 discipline 紀律，佢行紀律。第二係咩咧？就係 brotherhood，即係話兄弟情，感情。咁呢叫 MC 嘅一個文化嚟。咁同三張情侶其實所謂叫 three badges 即係三張咧，其實就係一個 motorcycle 級嘅統稱。好聽。咁你一般咧，如果你見到人哋嗰個皮背心後邊咧有3個章咧，呢件皮背心咧英文叫做 color，叫 color。咁啲鬼佬話：喂 ，flying color，咁即係飛顏色，咁唔係飛顏色。然後着住件皮背心出車，叫 flying color。咁而咧，所有 MC 嘅人咧，即係嗰個會咧，即係 motorcycle 級咁嘅人咧，一定如果你出車，必須要着住嗰件衫。係啊，大熱天時都要着住。係心 OK 嘅背心。咁都熱嘅，都熱嘅。咁但係咧有個不成文嘅都係嗱，點樣先可以入到會做佢哋嘅 member 咧？第一，你本身你嘅 MC 會咧有5個 position 一定會有。第一係 president 啦，即係嗰個統領，即係領導者啦嚇。咁第二個 vice president 啦，即係個副統領啦。第三個叫英文叫 sergeant at arms，就負責紀律。咁跟住有個 treasurer 啦，就即係財政嘅。OK，咁仲有個 road captain 啦，有個就帶隊。即係仲有個僆仔位。咁冇僆仔位嘅，咁啊得5個 position 嘅啫。其他咧就係 committee，即係都係啲 member 嚟。咁你頭先咪講到一半咧，你點樣可以成為嗰個會員咧？第一，好，譬如先我舉例，有呢5個 committee先啦。你要成為佢哋嘅會員咧，第一你要啱佢眼緣先嘅，要經過咁多人同意。係啊，你要啱眼緣啊！我呢啲行出嚟咪死緊。你個唔係 sorry，即係嗰5個人，佢覺得咦呢條友型喎，靚仔喎，有型有靚仔唔啱 feel 啊，唔同佢玩，冇㗎啦。咁如果係型過曬我哋，係咯，型過曬我哋唔得㗎嘛。咁好啦，得你講。咁得，但係如果 in case 係啱玩啦，咁啊點咧？要叫英文叫 hang around，即係佢要入嚟咧，可能要觀察半年好1年好觀察。喺觀察嗰陣時咧，我哋英文叫做 prospect。咁佢頭先阿富仔都講啦，3張啊嘛，係咪？原來咧你一入嚟做 prospect 咧，中間冇咗中間嗰個章。係啊，我都見到好多。OK，咁而點樣？當你做咗 prospect，點樣先去做正式會員啊？原來咧又係要齊晒咁多個委員同意，你先至可以叫正式會員嘅。即係好似我記得家俊好似成2年都唔齊嗰3個章。咁咧就呢個係一個嘅叫做個里程碑係咁樣行啦。咁所以就同埋咧個 difference 係即係分別喺嗰個 Riders 級同埋一個 MC 級最大嘅分別係咩咧？頭先講咗啦，你 MC 級咧你係自己閉門造車玩嘅。咁咩叫閉門造車咧？佢唔會去同一啲普通嘅 Riders 級咧一齊玩，好少嘅，因為佢哋自己係有自己一個 crew 嘅人。咁除非係做啲 charity，即係做啲慈善活動咧，佢就會嘅。有緊全身佢都成隊嘅，同埋要好有紀律。隊形咁樣，完全同我哋唔同啦。總之就好開心嗰啲嚟啦。你 MC 級仲有樣要 commit 過咧咩咧？你入得個會咧，你要 commit 一啲嘢。每一個月最少你要有2個 official 嘅 rider 要出席。你出席唔到嘅話咧，你就好攰啦，好攰啦。踢走有未至於踢走，有個 warning 啊。
有個 warning 啦。咁即係好 hardcore 嘅，就咁講先啦。咁所以就有個 bonding 喺度嘅。咁同埋主要佢哋唔係講電單車嘅，主要係講人。友情 MC 係人係重要過車，好有紀律。但係你入呢個會咧，最少你個電單車要600cc 或以上。有啲不成文嘅人，就唔可以低過600cc啊入會嘅。或者個個都哈利嚟㗎啦，理論上車有啲400cc 嘅啫嘛。自己會即係隨日子會再升翻600應該而家定1000，應該即係會加價咁樣咯。究竟即係呢個係一個最 basic 嘅條件嚟。以我所知，香好多 MC 嘅啫嘛，而家會多我曾經喺香港係搞第一個嘅華人 MC 級， MC 係中國人嘅 MC 級。呢個我清楚。我係翻打嚟嘅，咁但係依家我就已經唔係任 MC，我係一個自由人。一個自由人，因為我自己冇手按力，金盤洗手。因為我自己覺得，因為你係最大嘅，因為自己我覺得係做唔到一啲係應該去做嘅嘢。好忙㗎，好難嘅嗰時佢菲律賓嗰邊嗰啲MC 會佢哋又要過去，係啊，佢哋搞，因為即係第二個國家嗰啲。係啊，當你做正式會員咧，你要有個 tattoo。係咯，去菲律賓文㗎嘛，仲要特登。唔係，唔係，佢講緊菲律賓嗰邊，菲律賓嗰邊係會搞 party、搞 event，佢哋又要俾面過去。歐洲嗰邊又有，哇係啊！當我哋啱 set up 嗰陣時係㗎，要去攞晒其他人嘅 reserve 嘅，即係人哋嘅同意啊，即係先至可以叫正式做個 MC 級，就唔係話，喂，我有3張會啦，我有 MC 級啊，咁咧，喂，你可以嘅，但係冇人你咯，冇人理你咯。曾經有個插曲嘅，以前好耐啦，講起10幾年前咧，有個電單車叫 Hells Angel， 大家唔知有冇聽？有好出名呢度，周圍破壞嘅，周圍。嗱 Hells Angel 咧呢個電單車會咧點解咁叫出名啦嚇？咁呢啲叫 1% 級，1% 級。咩叫 1% 級咧？1% MC 即係黑社會。即係黑社會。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咁喺美國有幾個 gang，即係黑社會。咁唔方便喺度再講其他。嗰啲要紋埋身俾人。好誇張啊！嗰對嘢睇 YouTube 嗰啲因為 Hells Angel 呢啲咧，佢個揾錢咧，佢真係愛過 MC 級嚟揾錢。例如咩咧？例如販毒啦，例如即係黃賭毒啦，係簡單啲講。打奸劫舍。冇黃賭毒睇場啊，即係嗰啲啦。即係完全黑社會啦，總之就。exactly 係嗰啲啦。咁但係又調翻轉，近代都唔係㗎啦，近代都冇咁花都。正同翻，但係佢哋都係揾錢嘅。我睇新聞差佬係咁佢哋㗎嘛，直情喺外國啊。唔止冚啊拉交成好多人去啲會員黐線多。其實翻轉最緊要講緊 MC 文化咧係澳洲啊。澳洲。如果你係喺澳洲 Melbourne 好 Sydney 好，即係呢啲大城市咧，你試見 Color 咧，即係頭先我講嗰個3張，佢入去任何一間酒吧。啲鬼佬埋嚟鬥你喎，你唔識答咧，答唔到咧，真係會俾人要教對詩又或者搞你嘅，我嚟除低晒佢，除晒佢同佢。我記得有一次個 function，我見到喂你強項喎嘢嘅喎，你強項喎，喂你邊度㗎？周國人喺度玩。我喺電影上面啫，呢個。所以我記得見過呢對嘢，香港有出現過喎呢啲人，我記憶中好似有條好大型嘅集會係有2個咯。係著住嗰件 color 啦都。sorry，嗰兩個 Hells Angel 係假嘅。假㗎？係啊，我記得我見過佢哋㗎有。嗰兩個假嘅，嗰兩個自己喺淘寶淘翻嚟。我頂！係真㗎，真係淘翻嚟嘅。打啦！咁點係咯？點解會接受佢哋咁做咧？跟住嗰兩個咪俾人哋 Hells Angel 嗰邊真係喺美國人去炒嗰兩個鬼佬咯。通緝佢啊！唔係真㗎，真事嚟㗎。係啊，係啊，真事嚟㗎呢件，終於就冇呢件事咯。我好似有聽過嘅，我記憶中係見過呢兩個人，我仲香港都有佢哋嘅。所以嗰次 Hells Angel 過嚟嗰陣時咧，就揾我先。因為你係 MC，即係你係本地嘅 MC，佢一定係揾咗你傾先啦。係㗎，有咁嘅人出現喺你嘅地方。除咗揾我，另外佢都有揾鬼佬喺香港，另外都好耐㗎啦。有我方面喺度。OK。即係有另外一個庫咯。咁其實喺香港暫時咧係有5個 MC 級，係 official。初識你嗰時好似得3個。
冇錯，係咯係咯。依家有兩個好失途嘅，好低調。你仲叫我哋搞㗎嘛嗰時，跟住我聽到啲規矩好驚啊！咁但係其實最講嚟講去咧，有啲人就有咩咁特別？即係 Riders Cup 同 MC Cup 好大分別嘅，好大間。而 Riders Cup 咧可以4 high 4 bye 嘅，即係都唔知喂阿水啊，鬼知你阿水咩？歪完啊邊個嚟㗎？喂，我唔知邊個咁散啤。係。咁又冇啲咩嘅，一齊開心一齊歪。係啦，即係呢個係好大邊咯，即係大概係咁。紀律咯，行會員制咯。係咯。哇，好嚴格嗰啲，如果我哋搞唔到，就係講個 MC 已經講。咁又冇話啲咩，咁你 Riders Cup 一樣好開心㗎嘛。我都係嘅。一樣好開心㗎，一樣係好 brotherhood 㗎嘛，你都可以做。嗱，台灣有一個例子，嗱，台灣咧佢哋好大型嘅。我舊年啱啱去完參加完台灣嗰個大會師，都係 Indian 嘅大師會，大師會，叫大會師大師會，650部 Indian。啲精彩喎，650部 Indian。台灣玩啲車，台灣誇張過你香港9倍。咁同埋甚至乎而家廣州啊，天河每個禮拜六咧都有300幾部 Indian 喺度賣車。依家即係佢哋自己一 crew 嚟嘅係。係啊，廣州咯，係啊，番禺啊嗰啲咯，好大㗎。你啲造型都好犀利㗎，台灣。所以你話香港即係玩電單車，但係太細啦，地方太細啦。更加上 Indian 真係好。去台灣係搞個大師傅，係揾咗個地方，成扎幾百部車一齊度租咗場地去玩飲嘢啊、咖啡啊、孖係要玩呢啲㗎嘛，所以可以玩 cam 嗰啲人。係啊，係要咁樣玩㗎嘛。香港人好難會咁樣玩咯。香港地方所限，或者人嘅熱誠。我哋都努力過啦，會慶都玩過 band show 啊，搞下呢啲啦，但係都係咯，之後真係好難。初咧，今日咧，我哋請阿新節嚟，新節話我哋講咩啊？咩講？傾下我哋已經經過廿幾分鐘啦，時間講添啊！咁我哋要 encore 啊，新節應該。再翻第2集。係咯，再約新節過嚟。今日嘅主題係3張團隊啦，講咗係咯。哦。因為我聽過好有興趣，亦都好多人唔清楚呢樣嘢嘅。多謝你嘅造型添啦。梗係咯。加勢。係啊，最緊要買翻呢個 Indian 廣告先係。呢架真係我嘅愛車嚟嘅都係。係啊。好多謝我哋今日嘅，我哋好。有新節，多謝有機會。好，記得撳鐘仔，撳鐘仔讚，係啦 ，follow，係啦 ，share，同埋 like 我哋嘅，係啊 ，like 都好緊要，係啊。咁好啦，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